大部分都係中學生自殺嘅，佔咗一個學年應該係整個學年嘅一半，唔知發生咩事。都係呢個中學生需要啲學業上嘅難度嘅，有時就冇燈，學校平時都比較少功課，唔使做到好晏。不過小學係真係好多功課做到好晏，所以就有咩唔開心想同屋企人講就大膽啲，唔好收收埋埋。同埋唔好睇唔開，做呢條片都係叫大家唔好睇唔開嘅啫。仲有真係有時真係有咩唔開心都聽唔到，都解決唔到，同學校老師啊、社工啊之間，大家都係咁啦。即係大家呢個諗翻嚟，你哋係咪真係好多功課？即係諗翻嚟，好多嘢要做啊，好多功課做嘅，係咪呢啲考試就好快唔到？所以大家就覺得好有多功課做就嚟考試，因為我上個禮拜開始考完試，上個禮拜係考完試，唔知大家係咪啦？我就上個禮拜考完試，不過就真係有咩睇唔開，唔係有咩睇唔開，講出嚟先。有咩事即係同人傾下啦，盡量啦，或者你中意嘅話，可以揾，唔係一定要屋企人嘅，你可以揾下你嘅社工啊、朋友啊、家長啊，好多人都得㗎，唔係一定要係社工。你中意咧，睇你啦。最好就真係唔好啦。搞掂佢先。咁你要講嘅嘢就差唔多啦，等我打埋先。今日講嘅咁多，希望大家就唔好自殺啊、睇唔開啊咁樣啦。大家生活快樂啊，可以進步啊，下集啦。